受到一股活躍的偏南氣流所影響，一個強的雷雨區在黃昏的時候在廣東西部發展了出來，並且逐漸由西向東移過來影響我們，為我們今晚帶來一個大雨和狂風雷暴的天氣情況。所以天文台在10時30分就發出了這個黑色的暴雨警告信號。咁雨勢方面咧，就比較大雨嘅時間咧，就係今晚嘅10至11呢一個鐘頭裏邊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就係見到咧，就係多區都錄到咧係超過50毫米嘅雨量嘅。咁而最大雨嘅地區咧，就係喺呢個九龍東啦，同埋呢個港島嘅。咁呢兩個地區咧，普遍咧都錄到超過80毫米嘅雨量噶啦。咁我預料咧，呢個不穩定嘅天氣情況咧，喺今晚同明日嚟講咧，都係持續嘅。並且咧，係會喺未來兩三日咧，亦都係繼續受到呢啲咁嘅不穩定嘅天氣所影響嘅。咁尤其是咧，週末期間嘅時候咧，就如果大家咧係諗住有啲活動嘅話咧，就要特別留意住咧天文台最新嘅天氣報告啦。